同你哋又有啲唔同啦。而家個身份上，因為我而家應該係香港一個持牌嘅釣魚人士嚟㗎啦。我已經係有牌照，可以喺香港所有呢個合法嘅水塘嘅優質養魚計劃嘅水塘裏邊咧，係持牌咁樣釣魚㗎啦。個牌係咪好難攞？好難自攞，33蚊一年啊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就咁我話呢個亦都係就係因為哇，又迷上啲中老嘢啦喎，係啊，釣魚喎咁樣。釣魚啊！咁我話我亦都明白就係喂，全個地球係全個地球啊！呢件事唔單止係中國、歐美啊，所有就係喂，點解男人一定會愛上釣魚咧？咁樣嚇，因為呢件事就係狩獵啊嘛，即係一種你要我哋有一個武器可以直接殺死動物咧，你當然你個國家要有槍啊、箭啊呢啲風險度較高。係。咁但係魚竿魚鈎咧已經係你狩獵捕獵嘅一樣最低入門嘅工具嚟㗎啦。即係你好少我整個陷阱去捉野兔啊，即係其實都麻煩。但係一個魚鈎放落水勾一條魚，其實呢個係我哋源遠流長係啦，即係一個捕獵嘅個方式嚟。咁而捕獵裏邊咧有一種咧，就係你需要運氣，你需要不確定性。但係嗰樣嘢咧，你可以用經驗、用你嘅判斷嚟將佢減低。其實同賭錢係一樣，即係釣魚就係賭錢。我想講咧，即係我之前有 search 過點解啲人會中意賭錢，即係賭錢背後點解咁容易成癮咧？係因為都係即係其實我哋係一啲 dopamine 控制嘅生物嚟嘅。咁 dopamine 咧唔係你做一啲嘢令你快樂即係嘅嘢嚟，即係佢唔係真係令你快樂，佢係咩咧？佢係你預期會有快樂嘅事情發生。係啊，所以咧個重點唔係咪你真係有快樂，係你預期有快樂。咁所以咧釣魚嗰件事就係你預期會有魚釣上嚟，嗰種你會有預期就係你講嗰種好似賭博。咁點解賭博就係你預期你喺呢個賭博之中你會贏？但係嗰個最有趣就係90%啊，其實你都唔會釣到你咁多魚嘅，即係你唔會係每一秒都哇又有。咁你係攞魚咧，其實冇人會去釣啊，因為而釣魚咧就係基本上你8-9成咧一定比你想象中更加少魚獲。即係嗰一日就算有一條，其實已經萬幸㗎啦，即係可以係完全冇嘅。咁點解就係呢種就係唉，你每一次都覺得點都係一條嘅，即係一條都冇。就係其實嗰個機會率係好低嘅，即係你要去到一定要有魚，其實反而如果一定有魚嘅嗰啲釣魚係冇人會釣嘅，因為冇癮啊嘛，因為冇嗰個挑戰性，冇嗰種明知其實而家大家都係搏，同埋咧釣魚其實就係的確係男人好需要嘅 me time 咯，就係唔需要去同其他人即係交代，得自己同埋嗰個水。跟住有一個漫長嘅等待嘅賭博，係嘛？即係當然你可以有朋友一齊打牙鉸啊咩嘅，咁但係嗰件事係好單向嘅，釣唔釣到你另外一個人隔離影響唔到你。你覺得呢個獵人入邊小剛喺開頭釣魚係咪同一嘅原因啊？同一件事啊，佢唔會帶埋佢阿姨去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釣魚係一個避開女人其實好遠距離嘅一個空間嚟噶嘛。即係當然你都可以帶埋你老婆一齊去釣魚嘅。咁但係你都唔會兩個人一齊係咁喺度傾偈或者乜嘢嘅，係咪先？咁呢個的確係同埋釣魚個時間咧，我諗呢個遊戲，呢個我當係一個遊戲，呢個遊戲係喺現代嚟講係好能夠將你擺喺手機咁長時間咯。即係嗰陣時，即係當你釣魚嘅時候，你真係唔撚想攞部電話出嚟碌同埋睇啊！係咩？你等緊，即係你 set 好咗個魚竿之後，咁你會玩下手機咁樣咩？你以為你會，但係其實咧，當你喺呢個狀態嘅時候，你再碌手機裏邊嘅嘢咧，你專心唔到，投入唔到啊！因為喺個大自然嗰個環境，或者攞住魚竿之後咧，你太多嘢喺當下嗰個信息咧，其實已經滿足到你啊！即係頭先你話嗰個多巴胺，其實已經滿足咗。你反而而家咧去到手機嗰啲咧，唔撚夠喺唔夠嗰條魚俾少少信號你嗰個過癮。
即係我碌幾多大波妹，屌你咩？想掉鳩開嘅手機，你寧願俾個 cam 我落去水裏邊，我睇下屌啲魚係喺邊度。即係其實我諗呢個係會而家都越嚟越盛行添啊！釣魚呢件事已經喺即係我諗現代呢10幾年啲漁具平咗啊，大家個釣法啊嗰啲嘢，或者有 YouTube 之後嗰個大家信息量一炸開之後，哇！我覺得係會越嚟越多人去做呢件事咯。當然呢件事有一樣嘢係其中一樣係滿足咗人性，就係佢有適當程度嘅殘忍。因為魚鈎釣魚其實係一樣好殘忍嘅事，勾住個腮咁樣唔死唔去。唔係，即係話當然啦，你釣到你食佢呢件事就係嗰個野性嘅本質啦。你要劏，你要食啦。咁但係你而家好多休閒釣魚其實就勾佢上嚟，跟住抌翻落去，玩掟翻落去啊嘛。係呢個仲慘。咁嗱，呢個即係你係嘅，但係問題就係對於魚嚟講，佢呢種生物，我哋相信佢嘅記憶好短暫，同埋佢嘅痛楚唔係咁，唔係即係哪怕係唔係都好啊！我哋殘害其他生物就係我哋人類係滿足我哋人類，我哋人類就係嗰個生存就係殘害其他生物，即係嗰個建立喺殘害其他生物之上去建立翻嚟噶嘛。冇錯。咁而你可以親身抌第一，即係嗰幾件事係。有時啲人十指不沾陽春水，從來都冇殺過雞，冇劏過鴨咁嘅時候，你去釣起條魚，其實已經係滿足咗你嗰種血腥啊、殘弱嘅一種潛藏，面對呢種事嗰個滿足感㗎啦，其實。